我同負責呢個項目嘅主任工程師傾過咧，當初上牌運輸署最關注咩嘢咧？而家講出嚟我就同我個即係唔係馬後炮，我個諗法係一模一樣。但係我哋初步揸落去咧，嗰個動態咧都係同我幾廿年前揸 E30咧係好接近。其實玩車有好多種玩法嘅，唔係得一種嘅。特別係呢啲老爺車，我哋見過唔少朋友係好惆悵。咁呢個係咪呢班惆悵的朋友嘅最後方案呢？未必係，但係其中一個方案，其中一個選擇。你以前可能冇，而家有啦。我身邊呢部大家都認得㗎，寶馬 E30 旅行車，但係佢裏邊其實係用緊嘅電力系統，電動車嚟㗎，仲要係 Made in Hong Kong。好多嘢值得講，好多嘢值得試。不過喺我同龍 Sir 試車之前呢，阿福就話俾我哋聽，佢琴晚唔記得叉電，工作車冇晒電，等佢叉一叉先啦。今日稍後再講。嗱，呢幾年香港嘅公眾充電網絡咧發展得咁快，要揾位充電咧，的確係易咗好多嘅。話咁易就俾我揾到一支120 kW 嘅 CLPE Charging 超快速充電槍啦，正搞掂！我知依家佢哋仲搞一個會員計劃 Charge Club， 今次叉電又可以賺到 C Points 啦。嗱，每次消費1蚊咧就可以賺到1個 C Points 啦。咁 C Points 有咩用咧？就可以用嚟換 voucher 抵消充電費，下次充電當錢使，咁下次充電又可以再賺 C Points 喎，回贈無限 loop 啊！而家全港有超過300個 CLPE Charging 嘅充電位，仲計劃2年內增加到1800個，到時仲方便啦。佢哋仲有24/7 Customer Service， 充電嘅時候遇到任何問題都可以即刻揾到人幫手。嗱，好似彩明呢度咁啊，中速、快速、超快充都有。無論係私家車定係電動的士等等嘅揾食車，都可以按自己嘅需要同埋 schedule 揀啱用嘅充電樁，坐低飲杯嘢或者食個 brunch， 超住充電。重點嚟啦，而家 Charge Club 嘅會員咧，仲有機會 share 100萬 C Points 啊！由即日去到11月30號，用 CLPE Charging 累積消費滿5000蚊或者以上，前20名最高消費嘅會員可以平分100萬 C Points。係咪想即刻加入 Charge Club 贏多啲 C Points 咧？講多個好消息俾大家知。嗱，由即日至到11月30日咧，新會員單次充電消費滿100蚊，第一個月就可以額外拎到1800個 C Points 啦。咁同樣啦，第二個月咧，亦都消費滿100蚊嘅話，又可以再拎到額外嘅2800 C Points， 即係話總共咧可以拎到4600嘅額外 C Points 超得分獎賞啊！喂，喺同一個時段仲有月賺超分推廣優惠啊！嗱，會員只要連續2個月用 CLPE Charging 充電啦，2個月消費加埋滿500蚊就可以額外拎到2500個 C Points 啦，全年最多可以拎多1萬個 C Points 㗎。要賺 C Points 係咪好 easy 咧？我就充完電賺埋 C Points 夠鐘走啦。你都想揸電動車揸得更輕鬆更超咧？快啲 download app 登記做會員啦！拜。而家用埋 Rev Channel 嘅專屬 promo code， 充電仲有8折優惠添。頭先咧我就同其中嘅創辦人啦 Angus 傾咗好耐。原來呢個諗法都有一段時間㗎咯，去到22年先真係政府嘅態度又電車越嚟越多啦。22年咁就真係容易啲傾啊。後尾就越嚟越攞到更多嘅產品資料認證諸如此類嘅嘢，就傾得埋欄可以。咁啊結果真係開始做呢架車。咁第一架唔係呢架嚟嘅，因為我記得有年幾2年前我有個朋友去過佢哋廠房，就已經見到嗰架賓利㗎啦。咁但係當其時未出牌。咁呢架就真係好完成度好高嘅產品嚟嘅。至於呢架車嘅規格咧，大家睇下畫面上邊啲資料啦。電就唔係好大㗎啦，馬力亦都基於 Angus 所講係要即係同原裝車係要接近嘅。你打開車尾箱睇下，裝個車籠啊，其實真係要再整大啲電，令到佢可以power up 一個更加大嘅摩打，其實係好多空間嘅嘢。有啊，係啊。咁啊，我同負責呢個項目嘅主任工程師傾過咧，當初上牌運輸署最關注咩嘢咧？而家講出嚟我就同我個即係唔係馬後炮，我個諗法係一模一樣。首先
你嗰個重量分佈咧可以有改變啦，同原裝車馬力啊、扭力啊，亦都唔可以偏離原裝嗰個 spec 嘅。呢個係好合理嘅，所以點解你見到有咁多 ROM 咧，佢都唔會話整大啲個電池啊，或者換個勁啲嘅摩打。其實事實上個摩打而家係單吞咗先至搣到個 spec。大家想象唔到啊，原來成架車喺油車嘅年代，佢平衡晒個動力同埋個車身剛性咧，大家都係咁上下嘅。如果你喺動力上都加強咧，你個車架就要加強。係因為呢啲咁嘅 unibody 咧，佢真係設計到周圍都啱啱好嘅啫。咁你如果加個勁嘅摩打落去咧，嗰啲咁嘅骨架啊，或者係懸掛系統嗰啲連接點咧，可能真係受唔住。呢樣嘢我真係幫翻運輸署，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正確嘅諗法。咁而家呢個 spec 上高咧，你睇個馬力啊、扭力啊，你一定搣到啦嚇。同埋個重心啊、總重量咧都係搣到。但係你話係咪100%咧？咁當然啦，你具體啲嘅話，咪係連個重心嘅高度啊都一樣啊，未必有咁深究。但係咧，應該睇落佢嗰啲最重嘅嘢嗰個擺法咧，係油車差唔多咧，係啊，都係接近。頭先我哋特登轉兩個彎啦，因為佢個懸掛都冇變過 roll center 冇喐。咁如果佢個重心係變得好緊要嘅話咧，我哋已經感覺到啲異常。但係我哋初步揸落去咧，嗰個動態咧都係同我幾廿年前揸 E30咧係好接近。其實頭先我第一腳油已經覺得，真係冇講錯喎。你唔會覺得因為大家可能聯想到一用電就係重嘅，唔係真係重咗去邊度？同啲E30係真係似嘅喎重量。仲有頭先你所講，譬如佢前面已經擠晒電啦，呢架車呢款電咧就用緊磷酸鐵嘅。咁但係佢哋阿 Angus 都有講，將來都有啲會用 NMC 嘅，即係三元鋰，因為個 power density 好啲啊，方便佢點樣砌啲電芯啊。另外就係我都有問佢嗰個冷卻，佢話個摩打啊同電池包都有液冷喺度嘅，咁所以有一個溫度，有水溫錶喺度，以為係水箱啊。頭先問過係個摩打嘅，主要係啊。咁你話真係揸落去，如果要揾翻當年嘅 E30個感覺有冇分別咧？當然係有啦，即係起碼我哋揾唔翻當年嗰條咁雞車胎啦，而家車胎叻晒啦嘛。係咁另外就係不能睇啦，因為原裝係油軚嚟嘅。係咁啊，油軚你就要搭好多嘢啦，冇法啦，咁就轉咗做電軚。咁我哋知道咧，尾轆車嗰個軚感咧，頭嗰段係好虛嘅，扭多啲咧，佢就會有一個好強烈嘅 feedback 俾你嘅。咁呢個係個幾何造成嘅。咁我呢架車係冇喐過幾何，所以個特性係一樣。但係因為佢用咗電軚，電軚同油軚相比咧，佢嗰個初段嗰個阻力咧冇咁強啊。所以你又係覺得佢咧有少少虛虛地咁啊。咁老實講，你電軚就係咁樣嘅。就算而家係你買一架新車用咗電軚咧，其實個軚感咧都唔會同油軚一樣。咁另外就係我哋起步嗰個力量嘅比例咁啦，其實佢已經用一個軟件嘅方法，係將嗰個扭力曲線前面嗰橛啦，同埋將個馬力咧後邊嗰橛咧，佢已經係限制到模擬翻嗰個油車嘅嗰個輸出㗎啦。但係我哋仍然都覺得佢係電動車嘅感覺嚟嘅，因為冇咗慢慢累積上去，跟住嗰個扭力區喺地嗰個感覺嘅。呢樣嘢其實都要好小心處理㗎，因為如果你唔係前面撳低佢嘅話咧，個扭力下下都 maximum torque 出嚟嘅話，你可能會話喂個 spec 我都冇超過，都係咁大扭力啦。你嗰啲杯士啊，你個車架頂得順啦。咁但係其實唔係咁樣嘅，因為油車嘅最大扭力咧，佢可能喺4000轉啊，有時嗰陣時啲車添嘛，講到4000轉之後，你上到4000轉嘅車行咗㗎啦嘛，行咗嘅話咧，佢對於扭力嗰個需求咧，或者調翻轉頭咧，佢可以俾到個 engine 嘅負荷咧，就冇咁強啊，所以 spec 呢樣嘢咧，好多時候咧會令到人咧係好模糊嘅。你以為最大馬力係咁，最大扭力係咁，我就係一樣噶啦，只不過係將嗰個轉速嗰個時機唔一樣啫。但係其實唔係嘅，最大扭力同埋最大馬力咧，其實都係基於一個負載啊。如果喺個實驗室裏邊咧，你揾個 brake 去揼佢，頂死佢先至出到嚟嘅。咁所以點解電動車嗰個最大扭力咧？你望落喂同油車都差唔多啫嘛，但係唔係㗎，因為佢喺正子嘅時候最大啊嘛，所以佢經常都跑出嚟工作嘅。所以你嗰啲咩杯士啊、雞髀啊，或者係穿住嗰啲相關嗰啲緊固件嘅螺絲啦，其實受嘅力咧係大過油車嘅。喂，咁你架點搞啊？咁樣係啊。咁嗱，我覺得佢都係好合理地啦。首先係軟件調細咗啦。第二咧，佢亦都冇做好大規模嘅加固，因為加固咗就俾第二架車就唔放過你噶嘛。咁佢咪盡量係用軟件單通咗佢咯。咁然之後最受力嗰啲位，最受力嗰啲咪保養維修，你咪勤啲睇下佢咯。係嘛？
咁你個比例蝕咗你都換㗎啦，你咪嗰啲係損耗件，你咪檢查下啲你喂，其實而家揸電動車嗰啲車主揸得3幾年咧，都呢啲問題都衍生嘅。我就最深明㗎啦，因為我架車應該係年半到啦，下雞髀嘅杯士已經換過㗎啦。下雞髀有少少裂嘅，你諗下係 up to date 嘅車都係對電車有種扭力，都係咁吃力啊！咁何況呢啲舊車，你用得呢個 combination， 舊車將佢由改電，我啲杯士你就當係損耗品，仲有胎啊嚇，胎都係損耗得好快嘅。但係頭先我揸都覺得啊，當胎令我諗翻起我哋試嗰架 SL， 係咪都係改一電胎？嗰個準程度咧，我一次都係用好多時間去摸嘅，我記得呢架都係嘅，我覺得。但係呢架好似好少少啊嘛。係啊，呢個我淨係覺得佢喺最初段嘅時候咧，係冇油態咁定啦。佢唔係你唔好話佢唔準嘅，但係冇咁定嘅。你要花少少心機咧，去維持一個直線。然之後咧行快咗，當你扭態幅度有翻咁上下嘅時候咧，佢個表現咧就係一架好標準嘅一架後驅寶馬咯。係啦，好似咁樣，你係起步扭第一下嘅時候覺得，咁快突然間動作，但係你扭到入去迴旋處度一路扭，你覺得比例係啱嘅。同埋個 fit pad 咧都係好 firm 嘅，好實在嘅。即係關於駕駛嗰邊咧，我都有同 Angus 講過，即係我自己都先入為主，覺得你轉咗做電動就已經唔係嗰樣嘢嚟㗎啦。咁佢都講咗一個 point，我都認同嘅，即係個價值係視乎你係想真係 original 晒啊，定係你想日日揸？因為好多借車俾我哋卡式卡啲朋友咧，其實真係又愛又恨嘅對卡式卡。車舊咗好似個舊茶壺咁樣啊嘛，有啲茶漬喺度噶嘛，你又想保留佢啦，咁但係咧就有啲嘢係唔可以強求，啲機器舊咗，譬如你個柴油車15年有死期啊，呢啲係冇辦法嘅。咁你唯有就係話，我喺某個地方度妥協咗，咁但係我保留咗個大嘅方向，個車都仲係你嘅，你揸去嗰架，你扭到在嗰度睇，轉向幾何都係一樣，起碼都滿足咗大部分啦。係啊，其實我哋喺 workshop 咪見到架 Defender 喺度咧，舊款真係幫到手嘅呢啲。你眼見架車又中意，但係15年就要劏啦。咁呢架就係典型嘅例子。仲有嗰個 Defender， 佢啲差速係保留翻晒。即係如果你理論上啊，你真係揸去越野係仲越到嘅，只不過係做咗個換心手術咁架車。搞呢部電動車嘅香港公司咧叫 Refine Motor Company， 22年成立，而家個員工人數大概20個到啦，當中有16個都係工程師嚟嘅，而且大部分都係喺香港讀大學畢業嘅工程師嚟嘅。咁我就同佢嘅創辦人之一 Angus 傾過，大家聽下佢哋嘅故事啊。我諗我同好多中意車嘅朋友都有相同嘅問題，就係原本係有溫度、有聲音嘅有靈魂嘅嘢嚟㗎。如果改電，其實你點確保呢樣嘢嘅存在啊？其實我哋自己主張咧，一架車嘅靈魂啊，未必喺佢嘅聲音度，未必喺佢嘅震動啊，或者甚至乎冚冚聲嗰個動作啦。但係我哋覺得個靈魂喺邊咧，就係架車你可以用到佢、使用到佢，同埋佢個駕駛感。咁我哋咧由改電入邊咧就會保留翻佢原有嘅重量啦，同重量分佈啦，同埋譬如佢個駕駛嘅個 steering system 都係保留翻原裝嘅。變相你揸落去係同原先一模一樣，只不過佢係一個老人家擺咗個年輕人嘅心臟落去，等佢可以繼續延續生命。如果你有咁嘅要求，其實你嗰個工作嘅都幾苛刻嘅喎，因為大家都覺得電係一定會重過一部 engine 嗰個感覺㗎嘛，即係你會計好咗呢個要求所需要嘅電量先放電落去嘅。正確。咁每架車入到嚟之後啦，我哋會進行一個好初步嘅 analysis 啦，咁去睇究竟架車可以接受到幾多電池，可以需要用咩 motor 去令到佢去滿足翻原先嘅 power output。咁到後期啦，我哋就開始拆嘢啦。拆完嘢之後會做一次 3D scanning， 咁成個圖紙就喺電腦出現。咁我哋咧就會將我哋嘅電池放落去啦，就畫埋 mounting， 做翻需要嘅 analysis， 之後就可以進行生產。生產之後就直接安裝喺車度。個 mounting 你係會跟翻原裝位？個 mounting 我哋會用翻原裝嘅引擎嘅 engine mount 同波箱 mount， 即係 gearbox mount 嘅位置。你油改電之後，其實會唔會連個價值都冇咗咧？
其實呢個價值咧就有唔同方法去睇嘅。第一個方法咧就係一架車個價值喺邊，就係你可以攞佢出街，可以用到佢呢個價值。係啦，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嘅 point 嚟嘅，好 important point。咁一架車你本身佢有一啲 reliability issue 啊，或者你零件好難揾啊，好難買啊，咁你用唔到嘅時候，佢無論你幾錢買翻嚟都好，佢都只係一個藝術品。但係去到後尾，如果你係叫做做一次油改電啦，好徹底咁做一次，即係將一個新嘅科技擺咗喺架舊嘅車度，咁佢就係一架你可以當佢日日用嘅就係私家車啦。係啦，咁呢個係第一個 point 啦。第二個 point 就係其實可以 reference 翻之前講過，國外係有油改電嘅公司，咁佢哋的而且確去到拍賣或者去到二手交易嘅時候，佢嘅價錢就等同於架車本身嘅車價，再加埋 conversion 嘅費用。咁就產生一個新嘅 industry 新嘅 market 出嚟啦。其實運輸署出牌嘅時候，呢架係當係新車定舊車咧？佢係用原有嘅牌簿去做一個改造啦，叫做係啦。咁改完之後，我哋就要 submit 一啲相關嘅證書啊、文件啊，咁佢就會直接喺牌簿度 remove 咗拎走咗 petrol 嘅字，變咗做 electric 啦，或者 diesel 嘅字變咗做 electric 啦。係啦。但係呢啲 conversion 佢哋嘅即係批嘅要求係有邊幾方面係佢哋執得最嚴嘅咧？其實運輸署係睇兩個唔同嘅 stream 嘅。第一個 stream 就係個 structural 嘅 safety 啦，即係頭先講到重量啊、佢嘅分佈啊、馬力、扭力等等嘅問題，即係任何會導致架車個車架扭曲，或者甚至乎嚴重啲啦，佢斷裂。咁呢個就係第一個 item。第二個 item 佢就係睇到個高壓電池系統安全啦。呢個當然有證書要去做測試，要去攞認證先可以去滿足運輸署嘅要求。哇！咁我好好奇，即係揸起上嚟，因為佢重量分佈又接近，就更加係自然裝車，車重又冇增加到。咁揸起上嚟，不如你俾啲 hint 我哋，有咩分別咧？其實你個 expectation 就係佢原先係點，依家就係點，只不過佢就冇咗啲聲啦，會靜少少啦，同埋佢個扭力係 instantaneous 嘅，佢起步會快咗少少。係啦。哇！就係咁簡單，就係咁簡單嘅。OK。喂，仲有一樣嘢，頭先我揸車發覺，你頭先啱揸嘅時候個電放係比較滿嘅，而家咧就電放就當然冇滿啦。咁我見佢嘅 regen 係好 constant 嘅喎。係啊。你頭先啱滿電嘅時候 regen 係點樣話？滿電嘅時候佢冇 regen，你收油係咁射住佢，因為插唔入佢就唔會同你插。我相信呢個唔係話係佢被動做出嚟嘅，係寫軟件嘅時候主動。即係當你個電池係插滿電嘅話，佢唔會夾硬就係逼佢插電。咁做法嘅話，所有成個系統都會 overload，所以佢應該係主動。我當個電池去到個電壓係幾高嘅咁然之後咧，我發覺係冇 room 去插嘅話咧，我就嗰個 regen 唔到出。但係而家佢嘅 regen 都係好 gentle 嘅，係啦。雖然係一個 constant 嘅力度，但係唔會係太過 variable、太過粗魯嗰種感覺嘅。呢個 regen 我中意，舒服。係啊，跟住舒服喎，係咯。即係頭先我哋行緊80-90，跟住一腳收油。你感覺到有 regen，但係冇。係啦。所以呢架雖然係一架唔係量產嘅，呢個係一個類似係 project，係為咗啲車咁做咧。但係佢考慮到實用啊，同埋可靠性啊，咁都做咗好多比較周全啲嘅考慮。我最欣賞佢係保留翻呢啲嘢，係咪？成個 dashboard 根本就係舊車原本嘅 dashboard 嚟嘅。我諗佢就係咁樣，車一定跟翻原裝架嘅。係。車架係政府規定你唔准搞添。係啦。咁但係咧。佢成個由改電呢一個咁樣嘅思路咧，累積咗嘅經驗啊，係將佢模塊化。你唔同車，你唔同引擎艙嘅空間，嗰啲電池唔同擺位啊。係。咁嗰啲就係每一架去變啦。其他嘅嘢咧，成個系統累積咗經驗咧，都可以一解減存。即係好似呢架嘅 E30，我聽阿 Angus 講啦，即係大概咁樣 rebuild 法20萬鬆啲咯。其實對一部舊車嚟講唔貴，因為舊車係可以無止境不斷咁整落去。好多嘢係好貴嘅。當然啦，如果你部 engine 精神嘅，又過到驗車嘅，咁啊繼續揸下油車先咯。係。但係當你真係有困難嘅，嗰個 engine 真係驗都驗唔過㗎啦。但係你想保留呢個車咧，呢個係其中一條出路咯。你覺得揸落去個感覺，特別係呢架，都仲係你覺得係揸緊寶馬嘅，舊嗰啲寶馬嘅。所以有啲細微嘅地方，唔係單純話我套咗落去行得走得安全就算嘅。有啲嘢都係想盡量 keep 翻你 E30。
係點就係點樣啦。我見到佢倉度有啲好舊嗰啲賓利咧，佢都話好頭痛。太過純 mechanical 嘅嘢，要做 modify 嘅時候，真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如果將來一啲2010年再打後嗰啲咧，佢原本個系統係同個引擎嘅 ECU 有好多溝通握手嘅信號。如果嗰啲你將佢嗰個 powertrain 又掹走咗咧，你將個 power system 變咗電咧，可能又需要有好多。不過我諗佢哋得嘅，即係喺個電子軟件上嗰個溝通咧，呢班年輕人好叻嘅。係啊，因為我同佢哋傾得耐咧，佢哋都唔單止係 mechanical engineering， 其實好多係電子方面嘅 engineering。好似呢架車其實佢話啲龍咧，佢係重新同佢整過，因為舊車啲龍你真係冇辦法跟㗎啦。雖然佢轉咗電，架車亦都係比較 basic， 但係都係有好多同引擎溝通原本要有嘅嘢。與其逐條跟，逐條改，不如我寫 program， 我再跟嗰啲電器一條路行晒去，咪仲方便。呢啲速度都唔錯喎，OK 㗎，係咯。雖然就冇咗引擎嗰啲咩峰值扭力啊，我去到嗰點就哇嗰啲，但係真係揸落去幾爽嘅。老實講啊，佢根本上係單吞咗個馬力去滿足政府要求嘅。其實呢架車要快起上嚟，可以再快啲都得嘅。不過你出牌一定合法規，咁我覺得都係支持呢樣嘢嘅。係。呢啲電器嘅寶馬咧係 semi-training arm 嚟嘅，出名容易甩尾嘅。再加上用摩打去傳動咧，你話如果唔單通佢都幾難搞。我睇而家呢個 setting 咧，要佢甩尾都唔係咁容易，因為佢嗰啲 power 係寫到好線性。嗱，呢個就有電有好處，電雖然個 torque 係好大，但係咧佢唔同油車咁樣，個力一出咗嚟，一開啲線咧，你要捉翻停佢嘅話咧，你就要喺個 brake 嗰度去做嘢。係啦，如果 brake 做嘢好容易 overshoot 嘅。嗱，電入到佢可以做到精微嘅，我俾多線啊，我即刻收你。係。今次咧係幾難得嘅，即係本地做嘅車。當然之前都有本地做嘅車啊，但係呢個係比較真係完整度高嘅車。我覺得佢哋係中意車又識車又愛車，而諗用電去代替汽油嗰個諗法，所以做出嚟嘅嘢係有少少同我單純做一個實驗品係油改電行到走到就算啦，就即係有啲唔同。講下，如果淨係想你架車喐咧，我諗好多人都做到嘅。係你買電翻嚟砌啱電壓，整個摩打，整個控制啦，所有都可以買得到嘅翻嚟。但係問題出牌先至大件事啊！你要滿足晒所有法律法規，如果將來如果有啲地方 overlook 咗出咗事，邊個負責咧？係。咁所以你唔怪得佢係話呢樣又卡你，嗰樣又話要保守啲。咁事實上係因為你嘅車出得街，同埋我俾得你一架，以後都係用一個咁嘅流程去做相同嘅標準去做嘢㗎啦，係啊。咁所以你嗰啲譬如話電磁波泄漏 EMI shield 有啲標準啦，內溫度啊、內高壓啊、電池安全啊，咁呢啲全部都係有標準嘅。你要每樣嘢滿足得到嘅話咧，有啲就係供應商本身佢已經做咗相關測試啦。咁個單元本身係合格嘅，但係單元與單元之間，你將佢接駁咗之後咧，又需要另外一個認證啊，你確保即係獨立單元 OK 嘅，加埋係咪都 OK 咧？咁呢方面要所謂嗰個 legal compliance 咧係非常之多功夫嘅。所以呢個整喐架車咧，當然係唔容易，但係咧個難度咧相對出牌咧係真係兩件事。係嗱，或者我亦都最後俾多少資料大家啦，即係頭先講咗整呢架車嘅價錢大概係幾多啊？咁時間又要幾耐咧？因為佢哋差唔多係每一架都 tailor made 嘅。如果 let's say 你又攞架 E30再嚟俾佢咁樣做咧，佢話5個工作天就搞掂嘅，因為佢有晒圖紙，有晒 3D 嗰啲數據。但係點講好啦？一班後生仔咁有心咧，我都覺得好難得嘅。嚟之前我都個心彈彈剔剔嘅，因為好實驗嗰個感覺咧。揸落完成度真係相當高，真係要鼓下掌睇呢班後生仔。你睇下個標板嗰啲指示燈啊、佈局啊，即係商品化㗎啦。只係做一架咁樣嘅規模去做咧，做到咁完整度咁高，真係其實係。係啊。不過當然啦，我諗有啲觀眾覺得，哎呀，變咗電又唔係一樣嘢。其實玩車有好多種玩法嘅，唔係得一種嘅。特別係呢啲老爺車，我哋見過唔少朋友係好惆悵。咁呢個係咪呢班惆悵的朋友嘅最後方案呢？未必係，但係其中一個方案，其中一個選擇。你以前可能冇，而家有啦。因為有啲外國做油改電未必攞到牌㗎。
呢間公司就真係攞到牌。我唔係幫佢賣廣告，係事實真係攞到牌。咁所以係其中一個選擇咯。咁你話個價錢亦都唔平，係㗎。咁呢啲好睇撚尾嘅嘢就冇辦法㗎啦。好，咁我哋今日試呢架舊嘅新車咧，就到此為止啦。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就撳我 subscribe 啦，訂閱我哋嘅頻道啦，仲有 comment like share， 仲有 Facebook IG 啦，仲有我哋個親愛的會員啊，冇錯啊。係一路好支持我哋啊。OK，拜拜。